即係我喺大陸讀書咧，讀大學嘅時候咧，不 Sir 有時都會打電話問下我有啲咩需要，即係大陸買唔到嘅嘢咧，有啲咩需要佢買俾我，跟住寄俾我。咁我覺得真係我老豆老母都冇問過我有啲咩需要咯。我話不 Sir 係我偶像，係啦，就係咁樣。即係佢唔單止係即係美術，佢教你即係點講咧？你要知道咩叫做美，因為你唔知道咩係靚咧，你係整唔到出嚟㗎。同埋你未見過，不 Sir 就講過一句説話叫做：你未見過最好嘅嘢咧，你係做唔到最好嘅嘢。咁佢仲有好多啦，佢仲有一句説話，我覺得真係好啱，即係一個人你無論做幾多件啱嘅事、好嘅事，但係你做一件錯嘅事咧，人哋只係會記得你做過嗰件錯事係咩事咯。咁其實我就覺得呢句説話咧就好啱嘅。做人嚟講咧，呢句説話喺做人做事咧，喺邊度都用得着咯。呢句説話，咁就即係克己啊！當你明白過之後咧，咁你之後就做好多事之前咧，你都要諗清楚，你做咗呢件事咧，你會對其他人有啲咩影響？仲有啲咩咧？因為我有中國人嘅思想，亦都有同澳門嘅關係，所以有一日我不如話由頭開始啦。咁其實我啲素描就係叫由頭開始。咁啊，拿住支筆，我又唔信素描唔使我成功。咁呢個係信念嚟嘅，即係 conviction、belief。所以我覺得我拿住支筆係咪窮人唔可以做藝術家咧？其實嗰個問題喺嗰度，因為我只能夠屋企負擔到一支鉛筆。不 Sir 同榕樹嘅關係啊，講起都有段古仔要講下。咁佢即係不 Sir 就講我聽咧，佢細個嗰陣時咧就身體唔好啦，咁爹哋媽咪就幫佢過繼俾榕樹啦，做契仔啦。咁所以佢個名咧改咗名叫做子榕咯。佢原本有另一個名嘅，咁嗰個名我又唔記得叫咩名，有聽佢講過，但係而家就一時間我都醒唔起啦。所以佢就叫子榕啦。70幾年開始就開始畫榕樹啦。咁佢嗰啲榕樹都係翻嚟澳門啦，即係由某特別中意畫嘅係根部啦。咁可能係嗰個尋根啊。咁不 Sir 佢本身係喺澳門出世嘅，咁細個咧幾歲就同爹哋媽咪去咗香港生活。咁我個人認為咧，佢某程度咧其實都算係可以話係尋根啦。尋根即係呢個感情啊，放翻入佢嘅創作入邊咯。所以佢就同埋榕樹嘅關係啦，咁佢就畫咗好多嗰個以榕樹嘅樹根為題材嘅一系列嘅畫作，跟住同埋佢有一 part 係叫做天榕嗰個系列咧，係佢去完黃山之後睇完雲海睇日出之後，翻到嚟有感而發，再創作出嚟嘅一系列嘅創作。不 Sir 亦都見到係呢樣嘢，即係敢於開創，即係喺藝術範疇咁去開拓、去打破嗰啲固有嘅嘢。咁所以佢嘅創作亦都係一路進化。咁佢早期即係
出名或者成名就係、哇天容系列，即係好大嘅幅度嘅畫作，簡單素描嘅啫 pencil 啊，咁但係嗰啲 detail 嗰啲細節，哇佢嗰啲質感啊，理性去分析就質感啊構圖好現代啊，咁感性上佢俾到嗰種嘅感覺啊、氣氛啊，或者再深入啲啊嗰種精神啊或者靈魂畫嘅啊嗰個好內在嘅係好強大嘅，即係對住佢榕樹佢唔係話全幅大榕樹，佢嗰個表達方式就係大榕樹嘅 crop 咗其中一個，嗰個可能係actual size 原大，哇！但係嗰個尺度嗰幅度大到哇，可以講，同埋即係俾我哋可以好專注特寫榕樹嗰啲細節就係咁嘅，佢嗰啲根啊、樹皮質感啊，咁當然嗰啲樹嘅嗰啲肌理又好，啲枝幹又好，嗰啲根點樣生長又好，係好表達到嗰種即係生態或者生命力嗰種嘅表現。嗱，第一個 view 咧，呢度咧其實你一定要，哇！原來棵樹，原來呢個榕樹林有咁多樹嘅。不過即係要幻想翻40年前冇車同埋沙地嘅環境。今日天氣好好，因為有少少微雨，就加咗有個情懷喺度。咁如果係落大雨咧，就仲靚嚇，加埋個風吹啊，加埋有少少雲啊，咁啊仲靚嚇。咁嗱，而家講下又有車嚟啦。好啦，我而家做第一個功夫就係搜集資料。咁咧就過往咧我都拍晒呢度啲樹噶啦，只不過我而家今日咧又再拍多一次。嗱，當我拍呢棵樹嗰陣時咧，我感受到棵樹嘅靈氣啦。咁靈氣包括咗有顏色啦，有佢嘅生態點樣走動啦，所以咧可以。畫係可以 zoom 個鏡頭埋去，我對眼睛走咗埋去，淨係睇到個樹身，又或者淨係睇到佢嘅幹，中間有條小幹，或者係一種根部，但係根部呢個係見光嘅，呢個好似喺度走動，喺生命嗰度走動，故此俾我一個感覺咧，佢似係山水啊，有山有水，咁所以樹咧，我採咗呢個題目咧，佢仲多咗一點咧，我早期嘅樹咧就係有樹腳嘅，中期嘅樹咧。就係仰望啊，望上去，即係下大上細，即時睇到。但係咧，經影相，然後經過鏡頭篩選，我其中曾經有一啲畫咧，我就視覺上爬到上一棵樹。然後寫佢嘅前後嘅關係嘅，嗱咁呢幅咧就好明顯係睇到樹嘅前後嘅關係。咁今日咧我哋特別睇到嘅就係啲樹葉啊，因為佢個樹葉咧茂盛啊，而家係佢嘅成長期啊。
你見到咧，我大致上呢度有咁多棵樹啊，咁多棵樹我都畫過㗎啦，其實嚇。咁就亦都曾經擺過一次50棵樹、50幅畫都係樹嘅。如果係講樹與樹之間嗰啲根部咧，呢棵係最靚啦，呢棵。嗱，咁就將棵樹嘅某一部分，咁就勾勒咗落畫簿先。嗱，咁咧就做呢個示範咧，其實冇着意去將佢真實咁樣寫，我所描嘅。其實係棵樹嘅大概呢棵樹啦嚇，咁而去揾佢嘅虛實位。嗱，樹咧喺我不知雄嗰個畫嘅角度嚟講咧，佢係象徵正直嘅君子，就亦都係普通嘅畫家啦，都好中意樹啦，因為佢屹立不倒、向上生嗰個原意嚇。咁鉛筆咧，我就當然可以做多啲嘅嚇，不過我哋因時間個問題咧，我就開始用粗鉛筆啦。嗱，咁而家係第二個階段咧，係好靠感情落去粗鉛筆。咁同樣咧，我係先畫山坡嘅感覺，嗱，咁咧我會留翻一啲嘅虛位，會加翻少少雲氣落去嘅。虛位咧就當我畫出咗之後咧，佢其實就出現咗一張畫噶啦。嗱，當然呢度咧就牽涉到畫究竟個意義係乜嘢。嗱，如果畫係圖片嘅寫實，咁佢不成係畫，佢只不過一個記錄，好愛惜大自然。咁我初開始畫畫咧，香港啲樹咧我都畫得七八八嘅，嚇。雖然咧佢哋都斬得七八八嚇，咁當年咧就當然我畫得慢過佢斬啊，即係佢斬得太快啊，因為要起天橋嚇。而家日後咧啲人咧睇嘢咧可以睇我啲畫，而欣賞到香港保存到嘅樹嚇，雖然都係少數啊嚇。嗱，畫畫咧其實就唔難嘅，絕對唔難嘅，只不過係揾時間出嚟畫畫係難，因為咧我哋港澳嘅人咧都要從事多一個行業，因為畫畫唔可以成到家立到業啊，因為冇個市場，冇個藝術市場，故此咧就多數都要兼職啊，咁。兼職咧就做下嗰個變咗全職喎嚇，畫畫咧就原本好有大志去畫，就畫下咧就放棄啦。咁好多人嚇都經歷咁樣嘅嚇，咁我有幸有運遇到名師，遇到好嘅老師，咁一路都係鍥而不捨咁樣畫啦嚇。嗱，咁我而家好明顯咧就將所見到嘅嘢其實就分開咗天與地。上邊我稱佢為天，啊，在天咧我可以好不羈，好隨心所欲畫出嚟。佢未必有立體感，間中有前後有光。我覺得天堂
係比較快樂嘅。第一就快樂，第二咧就好當然係幻想啦，因為我事實上未上過天堂啦。但係我去過黃山，咁黃山俾我咧就係飄忽變化，人間天堂。咁我亦都的確係見過腳踏過雲。咁當你腳踏過雲咧，你真正了解雲嘅組合，好有靈性嘅啊！咁就亦都好飄忽嘅。咁我因健康問題咧，因時間問題咧，我係發展咗一套天榕，係啲榕樹咧，其實係雲啦。嗱，咁而家咧，約摸摸咧，係成咗一幅草圖啊！呢幅草圖咧係比較接近我有一段時間嘅畫。嗱，畫畫係咩啊？畫畫其實咧就虛與實。虛咧喺我哋中國人嚟講咧，佢係雲嚟嘅，係意筆嚟嘅嚇。即係雲層啊或者霧咧係意筆嚟嘅嚇。好似而家我落緊嘅筆，其實係意筆，係隨意嘅嚇。我覺得邊度厚邊度薄，某程度係我意到就係咁樣畫。我冇理由嘅，因為有理由咧係理性嘅。我唯一一個理由咧就係覺得構思構圖上咧，佢俾一個新穎我。好啦，咁啊，今日就基本上係咁咯。你要都係2分鐘喎，我悶親啲嘢。好啱喎，黐埋都得。你一定要親歷其境。咁我當年上黃山上咗14日啦，又大雨又大雲又大城啊嘛，所以啲雲喺隻腳嗰度，真係你上過去你先知咩叫腳踏千層雲霧變化。咁所以一變就幾百年㗎啦，其實。咁係嘅，入室就可能真係冇幾個，係嘛？有鎖匙嘅喎，咁親密。係有鎖匙，不過唔記得帶鎖匙都要揾我哋。咁所以。